大家好，歡迎收睇中佬換物養志啊！咁啊，事隔1個月啦，話布魯可咧又出咗新嘅聖鬥士星矢超越版嘅一個新款啦。咁啊，今次係2隻嘅。咁啊，同我之前估嘅差唔多啊，因為之前曾經出過啦，就係星矢就同埋呢個人馬座嘅黃金聖衣啦。咁啊，係一啲即係傳承或者師徒關係咁樣啊。咁而今次新推出嘅咧，亦都係呢一個傳承或者師徒關係啊。咁就係呢個水瓶座嘅卡繆啦，同埋呢一個即係呢個天鵝座嘅冰河啦。咁啊，今次就兩隻一齊出啦。咁啊嗱，亦都好明顯睇到咧，卡繆咧就係呢一個漫畫版本啦，所以佢頭髮咧係粉紅色噶，咁啊相當之嬌俏啊。咁啊，另外就呢一個天鵝座嘅冰河啦，咁係亦都係有少少粉紫色嘅，咁啊都接近動畫版嘅。咁嗱，佢兩個嘅內容啦，咁呢一個水瓶座咧。咁佢係有3個面相嘅，咁包括啦，平時一臉嚴肅樣啦，戰鬥嘅時候一個有一個呼叫咁嘅樣啦，咁另外仲有一個啦，合埋眼冇眼睇嘅一個表情樣啦。咁而如果唔戴頭飾底下咧，就佢嗰個後面嗰個髮型咧係硬嘅。咁而如果係戴喺頭飾之下咧，咁因為佢背脊件衫可能會有陣時喺出招或者成嘅時候咧，就會有一個關節位咁樣啦，咁會可以喐動嗰個頭飾。咁今次呢一個鍍金顏色咧相當唔錯嘅。咁手型係正常啦，咁有呢一個拳頭啦。包包啦，同埋呢一個咧會想找嘢嘅一對嘅手型啦。另外亦都有佢嗰個絕招曙光女神之寬恕啊！之前咧係頭3隻第一版本啦，即係白羊嗰個咧，我講錯，其實佢哋3個出嗰一招咧，應該係叫做雅典娜之嘆息啊。咁曙光女神之寬恕咧，就係呢個用呢個手型啦，就將2個手臂連結埋一齊，咁就係一個好似發射大炮型啦。咁而冰河咧就2個面相嘅啫，咁一個正常嘅臉相啦，就加一個即係戰鬥嘅有一個吶喊嘅面相啦。咁咁佢同埋咧佢嗰個胸甲嗰度亦都有2件啊。咁一件咧就應該係平時如果係擺設嘅時候咧，用一件比較大嘅胸甲啦。咁而如果佢使出佢嘅絕招啦，呢個鑽石星塵嘅時候咁因為又係咧2隻手會接疊埋咧，咁咧為咗就唔會揞住嗰個出招嗰個手型啦，咁佢亦都係有一個雙十指緊扣呢一個出呢個鑽石星塵呢一個絕招嘅一個手型咁如果就係要做呢一個類似呢個招式嘅時候咧，如果胸甲太大咧，就可能會影響咗個姿勢啦。咁另外就普通拳包包手呢一個爪型嘅手都係呢幾種啦。咁今次咧就出呢一個即係有一個師徒關係咁我都相當期待咧，繼續落嚟就會唔會有呢一個天秤座同埋呢一個紫龍啦。咁咧就再睇下點啦。咁喺換咗呢一個絕招嘅手型之後啦，就可以重現啦。咁漫畫或者動畫入面啦，兩師徒就嘅死鬥啦，絕命相搏啦。咁呢個水瓶座就以死去呢個傳授呢一個冰河呢個第7感等佢能夠領略到第7感，
而擊敗佢自己嘅師傅啊。咁啊呢個劇情都相當熱血嘅。咁樣不經不覺咧，呢個布魯可嘅聖鬥士星矢嘅黃金12宮啊，咁已經出咗6隻啦。咁啊呢個超越版本咧，咁見到佢個做工係有進步嘅。咁啊嗰個素體咧，除咗頭3款之外，咁呢個表情或者嗰啲面相啦，會有少少呆板嘅。咁而喺之後嘅人馬座啊、金牛座同埋今次嘅水瓶座咧，都見到咧嗰個面相嗰個雕刻咧係有明顯嘅進步嘅。咁其實佢都係有一個完成咗個素體啦。咁呢一啲 figure， 咁其實如果你一個好嘅素體，咁之後嗰啲甲嗰啲裝甲嗰啲聖衣嗰啲執佢咧，咁咧繼續出咧就唔難嘅。咁所以就今次亦都係繼金牛座之後啦，大約1個月到啦，就亦都可以推出新款啦。咁仍然係繼續期待嘅。咁呢個節目亦都會繼續啦。咁直至到我儲齊呢一個黃金12宮啊，呢一個正所謂窮人版嘅黃金12宮啊。咁希望大家繼續支持我嘅 channel 啊，多謝大家。咁今次就講到呢度啦，拜拜。